王嘅意思咧，就代表住領導或者領袖。我哋人人都係活喺一個群體裏邊，所以我哋係喺群體裏邊，我哋需要有啲人或者有少數人去領導我哋，而喺少數人裏邊嘅中間有一個係佢哋嘅領導，咁我哋統稱即係呢個叫領導啦。古代多數都係用咗王啦、皇帝嚟咗代表。王係代表住人類命運共同體裏邊一啲好重要嘅人物，可以係一國之君，可以係總統，可以係國家主席，可以係宗教嘅最高領袖、地方首長、教區主教、本堂神父，甚至一家之長。呢個某程度上邊都係我哋群體生活所需要嘅，因為有佢哋，因為佢哋嘅管治或者佢哋嘅照顧啦，讓喺呢個群體裏邊生活嘅人能夠幸福生活啦，能夠成長啦，能夠活得自由啦，能夠活得有意義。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好領袖、好皇帝。好嘅長官嘅需要，人呢，我哋需要呢啲人。今日如果我哋從呢個角度去理解呢，今日我哋慶祝耶穌君王節，其實就係想我哋去再一次問下呢一個領導、呢個領袖、呢個王同我嘅關係係點？如果你好彩活喺一個地區或者一個國家，有一個好嘅領導，你一定會覺得好開心、好幸福，係咪？同樣，我哋稱耶穌為我哋嘅主，為我哋嘅王，我究竟喺佢為主為王嘅呢個咁嘅生活裏邊，我係點？我同佢嘅關係係點？有3個問題。第一個，我信咗主之後，同我未信主之前有冇分別？我有一個好朋友咧，最近同佢傾偈，佢係大個先領洗，即係唔係 BB， 大個領洗。領咗洗之後，咁當然啦，都係好好嘅一位教友。佢同我講，佢話對於天主咧，其實我認識得唔係好透徹。咁呢個都係個個人都係，包括神父自己都係讀咗咁多年書，神學講咗咁多年道理。其實你話係咪我哋好透徹咁認識到天主咧？其實都唔係，因為天主實在太偉大，佢太有智慧。佢比我哋遠遠超過我哋好有限嘅能力去了解得晒佢，所以我哋對天主認識得唔夠深、唔夠透徹，呢個都係好正常嘅。但係呢個唔係最重要，唔係最重要。佢話我只能夠話，我話俾我身邊嘅人聽，我話俾自己聽，我認識咗主之後，我係唔同咗嘅，我係唔同咗。呢個就係最好嘅明證嚇。我哋呢一班咧，都算係移民咗喺教會裏邊嘅一班人。即係我哋本來唔識佢，後來我哋選擇咗佢，或者我哋係咯認識咗佢。然後我哋喺個教會裏邊，然後我哋認佢為我哋嘅主啦，係佢去管我哋嚇，好讓我哋嘅生命能夠變得更好，好讓我漸漸成為一個更好嘅人。
以前我脾氣唔好㗎，認識咗主之後好咗。以前我好小氣嘅，而家大方咗。以前我從來唔會做啲蝕底嘅事，而家唔怕蝕底。等等等等。所以咧，第一個問題，今日基督君王節要問自己嘅就係：我信咗主之後，同未信主之前，我有啲咩唔同咗？我驚大家返到去唔記得咗，所以我請大家靜1分鐘，喺呢一刻問下：我信咗主之前同信咗主之後，我有乜嘢唔同咗？好，第二個問題，既然我肯定相信大家係有唔同咗嘅，而且我好相信應該係好咗嘅。好啦，既然我覺察到自己唔同咗，好咗，咁樣第二個要問嘅就係、使你認識咗佢之後唔同咗嘅天主係一個點嘅天主？即係話天主喺你心目中佢係點樣嘅一個天主嚟？從舊約到新約橫跨咗4000年咧以嚟，天主其實一直係俾人誤解啊！天主食咗好多死貓，知唔知啊？有啲人將佢睇成一個好戰嘅戰神，有啲人會認為佢係一個喜歡報應嘅上帝，有啲人又覺得佢係一個高高在上幕後嘅操控者。天主佢控制一切，乜嘢都係佢安排晒。有人又更加見到呢個世間種種嘅不幸、不是、殘酷、莫名其妙嘅痛苦，而認為天主係一位唔稱職嘅總工程師，係佢創造呢個世界噶嘛？但係點解呢個世界搞成咁？點解佢唔出聲嘅？點解佢沉默嘅？點解佢唔出手？所以我哋好多時對天主，世人對天主咧，好多嘅誤會誤解。而今日天主邀請我哋誠實啲問下，我信主多年，我心目中嘅天主，佢係點嘅？佢喺我生活裏邊佔嘅份量、位置又有幾多？呢個係一個艱難嘅問題嚟，不過係我哋必須要不時問一問翻自己。所以教會咧，每年都一次邀請我哋問翻自己，天主喺我心中，佢係一個點嘅天主？天主喺我裏邊，佢個位喺邊一度？佢個份量係有幾多？
呢個係第二個問題。而最後第三個問題係咩呢？大家知唔知道？你有幸能夠領洗入教，係咪你選擇㗎？係啊，神父，我以前唔信㗎，不過後來咧，我大個咗，我自己覺得好啊，人生啊需要有啲寄託啊，我知道呢樣嗰樣，我希望揾到一個人生嘅意義啊，所以我開始想認識天主啊，我開始學道理啊，最後我選擇。我決定領洗入教，呢個係我哋覺得以為係自己去接受天主，但係其實講真係調翻轉，係天主揀咗你做乜啊？做佢嘅選民，記唔記得舊約成日都講選民？係咪啊？嗰班選民叫做咩？係咩啊？就以色列選民咯。但係我哋今日嘅呢個新約耶穌時代嘅呢個選民，唔係舊約以色列嗰種選民。好可惜嘅就係舊約以色列嘅選民，到今天仲有部分嘅人以為佢哋係天主特選嘅民族，所以睇唔起其他嘅民族。呢個係好可惜嘅，有部分嘅係咁。我哋耶穌基督，我選我哋係為乜啊？係咪做佢嘅選民？做選民係為乜啊？要我哋每個信佢嘅、跟隨佢嘅人都要做一個福源，即係話我哋嘅召叫係要讓人因為我而活得快樂一點，我係別人嘅福源，呢個就係我哋被蒙召嘅原因，亦都係讓天主透過我，讓我哋身邊嘅人能夠感受到、體會到、經驗到天主嘅愛，透過我哋，呢個係點解我哋蒙選嘅原因？我哋領洗入教唔係只係想攞個咩啊？返上天堂嘅咩啊？嘅入堂簽證，唔係啊，唔係嗰樣嘢。我成日都講天主愛世人，愛所有嘅人。你識佢嘅，佢愛你；你唔識佢嘅，佢都係咁愛你。唔使擔心，唔使擔心之後會唔會返唔到天主度？因為個個都係天主嘅仔女。你有幸喺世界上面俾佢揀咗做選民，當然會返啦。但係活喺世界上面好多未認識主嘅人，唔通佢唔要佢咩？唔通佢由得佢抌低佢哋咩？唔可能嘅事，因為天主是愛，佢愛所有嘅眾生。所以我哋呢一班俾佢特別叫即係選拔嘅人，我哋係真係要做佢想我哋做嘅嘢，成為別人嘅福源，盡量唔好令到別人因為我而受苦。呢個就係我哋要學，一輩子要學，畢生要學嘅嘢。咁我諗我哋先至對得住天主，對得住耶穌基督。所以各位教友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可能刺耳一啲，可能唔係咁舒服都唔定，不過但係緊要嘅。第一就係你領咗洗同未領洗有冇唔同咗？第二就係你心目中嘅天主係一個點樣嘅天主？然後第三就係原來你係天主所選嘅，佢特別邀請你去幫佢，
成為別人嘅福源。希望大家唔好喺彌撒之後就唔記得晒，拜託大家，天主保佑。